係我而家咧就係二胎㗎。咁我咧細蚊仔咧先4個月咧嘅時候咧，我就返去工廠做嘢㗎。咁我平時咧奶水好多嘅，咁我泵奶咧泵完之後咧，我好快又長返去嘅。不過我講到我都覺得好尷尬㗎。點解？即係咁，我個老細啊，就係問我可唔可以咧將多餘嘅奶俾佢飲？咁佢當時咧，我當時聽咗佢咧個樣，有個逼號啊，就係佢嘅時候咧，我都係真係唔知道自己都起晒雞皮㗎啦，我都覺得好尷尬嘅。但係佢話咧想飲，即係佢自己都想要，咁佢就話每個月咧就會補貼5000蚊俾我。咁我平時咧嘅工資唔係好高㗎，就咁我就應該就咁我就應承咗佢啦。點解你要應承佢啊？因為我都那時代太傻啦，冇諗到，因為咧又想有5000蚊俾我，屋企咧都需要，細蚊仔又細，係咪先？咁你打工唔得嘅咩？咁你係？我係打工啊，我仲喺度係打工啊，我已經係打緊工啊，喺度都成10年㗎啦，我打工啊。但係咧，那時候就係小圓姐姐，我當時我就係。一開始咧，我就係想，我實在係想，佢真係一開始咧，佢就係想我泵出嚟俾佢飲啫。但係咧後面咧，佢就話又話要飲新鮮嘅，佢又話要泵出嚟嘅時候又話當時咧又話泵出嚟又話唔新鮮，唔夠好。咁點解唔好咧？咁你自己嘅仔仔都泵㗎啦，係咪？咁點解唔好咧？佢話我泵出嚟俾佢飲，佢話佢想要，但我冇，佢就想飲，然後咧就話要我俾佢啜一啜，就係咁啦，即係咁啦，睇下問我得唔得？咁之後咧，梗係唔得啦！如果咁樣嘅話，根本都窒唔到出嚟嘅呢啲咁樣嘅嘢。但係我就係嗰時候太糊塗咧，我要應承咗佢。點解會應承咧？點解會應承咧？你咁樣嘅話咧，咁個行為好危險嘅喎，唔係同你講笑喎。我就係當時我又唔知點解咁，佢就因為我喺嗰度上班上咗成10年啦，我都我好無奈啊！我覺得哎呀，如果我唔應承佢有咩咧？我當時係只不過咧就俾佢話佢想飲新鮮嘅。新鮮嘅都係新鮮嘅咧，就咁樣就新鮮嘅啦。唔俾佢，但係咧後面咧飲下咧之後，佢又想話要飲新鮮嘅。咁樣其實都新鮮噶，現場擠咯。點解唔新鮮啫？都新鮮噶。但係佢就話唔夠新鮮，唔夠好。借機搏懵。當時我又冇諗到。點會冇諗到咧？佢就係借機搏懵，我即刻擠，我都係新鮮噶。我真係太糊塗咯，嗰時候咯，你唔係糊塗噶，呢啲嘢係超越咗邊某界噶咯，唔係糊塗噶，你覺得糊唔糊塗啊？其實我後面諗下先知，當時就係冇諗到咁多。點會冇諗到咧？你咁樣嘅話咧，會比較變態喎，比較核突噶喎。如果咁樣嘅，係咯，我而家都係就係問題，而家就係出現呢個問題啦。你肯定係出現呢個問題噶，我同你講，因為佢係食唔到嘅，講真食唔到嘅，係咪？因為小朋友咧，佢條脷仔咧，同我哋大人咧係唔一模樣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我知道，就係我就係唔知點解我要應承咗佢，然後俾佢啜過，因為咧當時我俾佢啜過幾次啫嘛，俾佢啜過幾次，係咁咧。上個星期咧，佢喺辦公室叫我去俾佢啜啊。我就唔知點解，佢突然之間咧個老闆娘咧就出現咗喎，咁我當時咧好驚啊，我匿埋喺台底度，但係咧老闆娘嘅老闆娘嘅助理啊，就知道我喺台底，佢就故意引導老闆娘發現我。佢點解會知道你喺台底嘅？因為佢有心啊！你聽我講，佢有心啊！佢故意搞到場面尷尬啊！故意佢點解會有心咧？我問你，因為佢真正係個老闆嘅個2+1啊！
係啊，但係老闆娘唔知道咧，佢首先見到我之後咧，佢直頭衝喺我度，佢咪同老闆大嘈過喺度嘈緊交過，跟住咧佢嘈之後咧，佢知道我一個聲個咩啊，個助理啊，燈工啊，暗示啊，老闆娘啊喺嗰度話我喺個台底啊，然後老闆娘發現咗我之後咧，扯我頭髮出嚟。然後咧扯住我嗰度，將我拉出嚟咧，不停個就係不停嘅鬧我，不停嘅羞辱我，佢就誤會我啊，講啲嘢好難聽。個係個老2+1啊，真係啊，好犀利嘅扯得當時扯得仲打我一巴掌啊，梗好犀利啦！佢真發瘋咁咯，佢當我以為我係佢個2+1咯，佢真誤會我咯。然後呢員工啊都睇住我，哎呀，咁啊好多人睇住，當時係好多人定關埋門啊？睇住噶啦，因為打開門啊嘛，老闆娘都當時我就唔知我急埋嘅啦，我都係知，但係咧我出嚟嘅時候俾佢扯住後咧，亂七八糟扯住我咧，拖住我喺個地度噶啦。我都冇諗到咁多。老細幾歲啊？老細啊，老細係30幾歲啦，唔係好30幾歲。30幾歲都咁變態嘅？係啊，真係差唔多40歲噶啦，38、39歲噶啦嗰時候噶啦。咁你都好老啫，我聽你把聲音都好鳩老噶喎。我聲比較粗啊，但係咧我唔係好老噶。你幾大？唔係好老噶。我先35歲，因為我生咗2胎，我比較遲生個2胎。哦，我明白。問題係佢咁變態嘅嗰個男嘅。你知唔知我呢個年齡咧揾工做真唔好揾啊，所以我喺個難得喺個廠度做咗成10年咯，受咗我唔通話老闆咁樣，當時就係一時糊塗，我就俾佢接任，我當時就係俾佢接俾佢飲啫，但係冇諗到佢自己又想親自想接一接，就係咁啦，唉，咁咧佢就侮辱我啦，一口咬定我係佢實日啦，但我唔係啊，真係唔係啊，其實就係個助理，就係個老闆嘅2+1啫。就係個助理衰格係咪？係真係嘅。倒數第一咪。做個替死鬼咋？你唔使咁激動，唔使拍台，倒數第一咪。係咪我啊？真係嘅。我而家咧真係喺呢度咧都做成10年嘅咯，佢老闆娘咧唔俾我喺呢度上班啦。唔俾我喺呢度做嘢啦，我咁咧呢件事咧就傳到我老公嗰度喎，我老公咧就話我就話同我離婚啦。你調整下心情先，因為好危險嘅，你咁樣，你唔使咁激動。佢就話唔信我，佢就話冇聽得出，覺得我出軌。佢喺度笑緊，我就唔係笑啊，佢喊緊㗎，倒數第一咪。佢就話唔係，就話我而家你真係。我啱先見阿豆連咗上嚟嘅話，豆一見我連佢就即刻躝咗喎，佢就死花錢上嚟嘅喎，嚇個死佬！姐姐，你話我點算好啊？你話我點算好啊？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係我啊，你明啊？你明你咁做，你同2+1有咩分別啫？我覺得你同佢吉過咯。真正嚟講，你唔覺得核突咩？你俾佢啜喎，咩行為啊？我係咁我講嘅，冇啊，我都係，但我冇佢冇同佢發生咩關係，我只不過佢想飲個奶，我只不過俾佢飲。我想問你，阿姐姐，輪到我佢哋講咩啊？啜你嘅事，你廿個俾佢，要俾佢啜嘅情況下，你不如俾倒數第二咪講啊！佢講乜鬼啊？倒數第二咪。我上到嚟，佢一直都咁激動，我都冇辦法講。阿姐姐，我就係問你一個問題。你俾佢啜下嗰陣時候，佢對你一啲都冇衝動咩？冇啊！我唔信。OK，得啦，唔使講啦。嗱，我問你就答乜嘢？因為我覺得你一講我就冇機會講。你生得好醜樣嘅咩？一般般啦，唔係話醜唔醜嘅。你如果咁樣俾我理解一個男人，你除晒露兩個車頭燈俾佢啜，佢都對你冇。唔好講車某頭某燈啊！哦，兩隻嘢得啦。咁我就覺得你可能就生得比較弱咯。嗱，呢個第一點。啊，第二點，仲有一點，我覺得你幾值得幾咩嘅。我覺得你都幾高尚嘅，咁樣都冇同人哋煲咖啡，又真係幾委屈嘅。得啦，你繼續。
咁你講下滅租，我知道要守住自己底線先得噶嘛。咁你講滅租，我抵你個棒啊！跟你話你啊，底線，屌你老屎！人哋哦，你話唔好咁激動啦，你人哋有底線。慢慢地啊，滅租，唔好路屎啊，批啊！唔好激動。你話為首先你話佢要揸出嚟放去冰箱俾佢飲，咁佢都可以噶。俾我如果係我嘅家庭困難嘅情況下，我都制我都可以係咪承受到，我都制係啊，都可以嘅，因為呢啲冇所謂嘅，各取所需啫嘛。我為咗銀兩，我家庭環境唔係好咩，但係咧，如果佢提出話要延長咁取嘅，第一反應係如果你冇同佢有一腿嘅，第一反應聽到都想嘔，話俾你知啊！一個男人提出你咁嘅要求，你唔覺得呢個男人呢個老闆係有變態嘅咩？你仲同我哋講，你仔喺度做咗10年，你話驚佢冇咗份工，你依家仲係抱育期嘅，佢有冇人炒你啊？你自己姣就姣，你冇揾咁多藉口，摸為咗個5000蚊。因為你知唔知道噶？我當時就係冇諗到啦，因為你冇腦㗎，冇諗到，我真係唔熱噶嘛。我就諗佢同你提用袋裝住俾佢咧，呢樣嘢你可以嘅，但係你話冇諗到叫佢俾你啜，你第一時間你就拒絕啦。點解你唔拒絕啊？仲你要啜幾次啊？我同你講，姐姐，如果佢一咁樣整我咧，我已經係去咗西江噶啦，我真係嘅。我已經等住同佢去西江游水噶啦，我到時候咧，我已經咧順住咧呢啲西水咧橫流出大海噶啦。姐姐，人哋你冇講都話人哋有底線嘅，你哋啲人真。其實我咧就係當時係冇諗咁多，只話佢啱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俾佢接俾佢。呢啲使諗嘅咩？我想問你，你明唔使解釋咁多啦？呢啲使諗嘅咩？佢同你提出話要現場取嘅，你都拒絕啦。正常嚟講，唔使用過腦諗嘅咩？姐姐，你人哋第一個啦，西諗嘢噶嘛。我講兩句就落去啦，姐姐。你講啊。嗱，你講話新唔新鮮啊？呢樣嘢，你話擠出嚟嘅即時飲，同埋直接揸住嚟飲，就等於我哋你仲衰擔住嚟飲添。嗱，就好似我哋平時食水果咁樣一樣。咁你食水果新唔新鮮？咁你係喺市場嗰度買，你覺得佢新鮮啦，定係譬如好似你食荔枝咁買個水果，咁我唔通我擔落去個水果就食咗佢啊？咁先為之新鮮係咪？唔係㗎，我同你講，姐姐你太單純啦！佢想做咩？佢想辣鳩柒人咋？單咩純咧？佢姣就姣啦，我唔覺得佢單純。好啦，我落啦。你真係太單純啦，妹妹。我冇啊！我都係俾佢飲啫，我守住我嘅底線，我冇做。你仲守住個底線啊？你最敏感嘅地方，你仲俾一個同你毫無拉楞嘅男人。唔會嘅，你中意人哋啊，姐姐，你要我就中意人哋。你有底線啊！咁我底線已經守住，我冇做音樂。你咩底線啊？即係你嘅底線啫。我只不過為咗呢個家庭，我為咗守住一個工作，我容易咩？我唔一點唔容易。我想講咁，我想問你啦，你嘅底線係最低嘅底線係咩啊？只要係你下邊嘅森林冇甩咗，冇咗少咗片樹葉，就叫做你嘅底線係嘛？我底線係守住我自己咯，就係咁咯。你自己咩啊？已經守唔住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已經守唔住噶啦，你覺得咁樣叫守得住咩？守唔住噶啦。佢俾人哋，我點守唔住啊？我覺得你太單純啦你。當時真係唔應該俾佢啜，只不過咧我啜俾佢之後，我就係啜俾佢之後，然後佢有即係可能。哎呀！我聽到我都發聲啦，我同你講，太單純啦，你真係太單純啦。點解會有咁單純嘅女仔嘅咧？呢個社會佢有目的嘅陰公，你真係好單純啊！你應該要俾我好好地，你應該要俾阿本色哥或者第啲契哥你好好地教育下你先得嘅，做人嘅道理真係嘅。我真係我已經發生過呢事。你唔應該揾佢嚟教育噶，你第日你要麼你揾阿天華哥嚟教育一下你先得嘅陰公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？哎呀，我想講兩句啊，佢又落咗。我聽你把聲嚇到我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一講話，哎呀，你會覺得你點樣啊？
因為小賢姐姐，我啱先聽你講咧，其實我係做月嫂嘅，我做咗成10年月嫂啦，我就好想同佢講啊 ，BB 咧食母乳咧個條脷係咁樣噶嘛，係佢係包住嗰隻乳頭，佢先可以吸得出嘅。大人咧係平食嘅，片舌的。唔係啊，我哋都可以翹舌嘅喎。我哋翹舌吸唔出嘅。唔怕我，因為我自己識噶吓。我哋翹舌吸唔出嘅，因為有好多媽媽佢喺月子入邊佢都係倒奶嘛，佢倒奶我哋講咗係 BB 係最好嘅通乳輸同埋催乳輸，所以只有 BB 吸佢先吸得通嘅。因為佢有嗰種小朋友，佢只會對小朋友佢先至會脹噶嘛。唔係，佢只有小朋友先可以幫佢吸得通吸得出，有牙會頂住啊。